Hello，大家好，多謝大家收聽5月6日天基賽馬預測。而家12點18分啱啱今日教完呢個賭博技巧班聽日全泥地。其實全泥地幾好賭嘅，因為咧好多時咧一係好利放，一係好利追禮拜日咧啱啱我有講過就係蔡約翰。啲馬後邊嗰幾隻馬特別好，我都係靠後邊嗰幾隻馬都，我諗嗰度都中咗成2萬幾蚊嘅，就係因為蔡約翰嗰幾隻馬。但係咧聽日嘅情況就係咁啦。聽日騎師同練馬師咧，練馬師王咧方家柏，啲馬好似好好，但係咧佢又驗唔透。騎師王咧就袁幸堯，但係聽日咧又係一個帶動咧，就係練馬師同騎師會比較好嘅情況，咁即係有機會會有啲比較好嘅情況，咁但係會唔會話一定係幾 win 咧？唔係啊，我都係講一樣嘢，因為得9場馬，如果捉到一啲3至5批，我唔當佢批裏邊包唔包括 win， 我覺得已經好好。袁幸堯可能其中一個。莫雷拉聽日都係一個咧冇咁差嘅日子，所以佢有啲馬可以好啲嘅。禮拜6莫雷拉極差可以飛佢嘅禮拜6跑馬。聽日咧我就咁睇天氣報告咧，就話1、2陣雨，正常嚟講唔會再影響個場地，但係正常嚟講一係利放，一係利追。我哋睇頭2場就知道後邊嘅7場點賭噶啦。所以喺咁嘅情況咧，我都覺得咧唔好買過關注嘅，唔好買過關注。我哋睇咗先，知道個場地係點先。譬如話頭場，喂光輝歲月同埋大利好運兩隻熱門都係追馬喎，喂大佬，如果2隻追馬真係走上嚟，咁點啊？咁咪即係你追咯，咁咪後全日買追馬咯。咁如果嗰2隻都冇，咁你第2場隻後無來者都係追咁咪追唔到咯。咁你如果呢幾隻馬都輸晒嘅，咁就係話咪極度唔利追啦。咁我哋就要買擺前啲啦。打升3、4、7、8場，3場星火燎原咁啱真係袁幸堯騎。呢隻馬咧，佢咧就唔係太受場地影響，我先夠膽分享。因為咧點解咧？第一樣嘢，呢場馬裏邊咧，就算佢可以試過咧，就係轉彎加速嘅。如果慢步速，咁如果唔利追嘅話，佢轉彎加速走上嚟個場地內欄好嘅，佢一樣有機會可以走得到，雖然濕當嘅咋。我覺得呢隻馬幾好跑，起舞飛飛係我自己之前我中意嗰日臨場回飛回得好犀利就冇，聽日臨場回飛又係唔使買，臨場落飛就買咯。文明戰士有貨嚟襲好吸引喎。另外仲有翠湖烈風，雖然呢幾隻都熱熱地，但係呢一場我覺得輸嘅機會率比較低，所以咧我覺得呢場咧係有機會咧可以中到 Q 或者係3重彩，甚至乎4重彩呢幾隻嘅。4場上次精彩動力隻馬靚，但係嗰個位走位唔好，咁嗰日亦都唔算利追，所以聽日可能真係利追嘅喎。唔知㗎嚇，咁呢場馬咧，我唔知點解艾利奧咧，我今次係真係有少少中意翻艾利奧嘅。咁佢一檔有幾多馬會燒佢咧？森林之王都係一隻比較快啲嘅馬啦。其他係咪有啲好勁嘅快馬喺度咧？開心意在，我當你係咪擺前啲？佢上次都追嘅喎。咁我自己偏向覺得，可能艾利奧號喺前邊，如果冇馬燒，佢可能會慢放嘅喎。如果慢放到咁點算啊？佢亦都試過快放到呢一隻咧，希斯聽有2隻冷門，我中意艾利奧要留意下。咁我打聲都係搏呢樣嘢，同埋上次隻怪獸叉燒啦，好可惜啦，個際遇唔好啊，即係際遇唔好上次希望今次嘅際遇好啲，係會近啲啦跟住之後咧再打聲咧就去到第7場噶啦。咁第7場咧就睇馬㗎咋，因為呢幾隻馬我覺得都係靚啲，同埋即係勇者無敵咧，雖然輸咗1次啦，但係之前嗰2次嘅第2咧都唔係流嘅我覺得都跑得幾好嘅。而金玉良言，我覺得喺離地係仲有分喺度嘅即係如果你話正場馬最有個贏馬嗰個水準咧，我一定覺得係金玉良言咯咁呢場馬裏邊，我哋先睇一樣嘢就係話利放，我哋要買大番薯真係唔利放。係好嚟追，金玉良言追緊上嚟㗎啦，我覺得係咁。我哋要分清楚有啲大利放頭或者大利後追嗰個情況。好，跟住第8場又係啦，利唔利放？精英紅心16米1650泥地次次都追嘅，呢個一定係好嘅。滿心星擺前又得，後追又得，呢隻馬又係咁樣。咁我覺得呢2隻就係咁，而哪吒係大後追馬嚟嘅。但係隻馬真係幾靚嘅，咁所以我自己又唔能夠完全搣得甩呢一隻馬。奮鬥心佢可以落班，而佢寧願輕磅上嚟115磅，我覺得奮鬥心咧係有機會爆冷嘅馬。咁頭先我講咧，仲有一隻希斯嘅馬咧係有機會爆冷咧，即係尾場嘅有愛心得。大家睇住，因為上次咧佢出閘咧混咗喺個閘度啦，
即係咧跳嗰隻馬出嚟，個人啊漏咗喺個閘箱啦。哇！希斯發晒爛渣，即係話上次嗰場馬咧佢係搏嘅，咁搏而冇得跑，但係佢都係叫做起碼叫退飛啊，個天都俾佢退飛咯。我覺得咧今次咧都有機會踩入嚟，咁呢隻係呢場裏邊嘅冷門嚟嘅啊。咁啊預祝大家贏錢。咁啊過關可以唔好買住，睇咗頭兩場之後咧，慢慢 feel 清楚究竟利追定利放先決定買乜嘢，因為場地嘅嘢我估唔到啦。但係聽日騎練都會有啲3、4、5批嘅人嘅啊，咁啊預祝大家贏錢。